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啦。小編今日咧就嚟咗一個柏景峰，係啦，有293尺一房嘅單位。而家帶大家去睇下。一入門口咧嘅左手邊咧就係開放式廚房啦。咁佢左邊咧就係有個蒸焗爐啦。咁呢度咧係個雪櫃嘅，係啦。咁你預1.4度啊，個雪櫃係小型雪櫃咯。係啦，咁下邊咧啲儲物空間咧都好足夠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位啦，咁你可以擺飯煲啊，如果中意飲咖啡咧就可以擺咖啡機啊，係啦。咁呢度就啲層架可以其實係擺嘢，但係個層板可以喐嘅，冇擺唔同嘢會爛嘅。佢呢度咧幾貼心嘅，呢度有個嘢就俾你隔住啦，可能你洗完菜咁可以有個窿俾你流。但係開放式廚房真係弊處就係電磁爐啦，因為好多人中意電磁爐嘅，咁但係佢家私咧就全部用星唔子嘅，係啦，跟住上邊都幾多收納空間，住邊開下先啊，係啦，收納空間都足夠嘅，見佢啲收納空間，係啦，佢連依個咁細微嘅位都做到個收納空間唔錯嘅，係啦，個廳咧就唔係好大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你話同神比例細啲啦，咁佢又採用咗個3合1嘅平台嘅，3合1平台有咩好處咧？基本上唔會壓咗你好多空間，同埋佢而家呢度嗰個冷氣機就擺咗喺度，方便維修，就唔使話搭棚啊嗰啲嘢咁麻煩，即係又嘥多一筆錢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帶大家去廳度睇睇先啊！唔係去房睇嘅之前廳，房咗先。係啦，呢度就間一房啦，大概40零50平方尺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咧小編咧就帶你去埋個廁所睇下啦。廁所呢個就係小編又要實測樣嘢啦。小編又係實測呢個洗手間，哇閂埋門得唔得咧？哇唔夠啊！very good，但係呢個黑線，但係都好嘅，好過小白鳳真係。好，咁我一陣再同大家介紹呢個兩房啊。好，一陣見。好，小編而家介紹就係柏景峰呢個431尺兩房嘅單位，好，帶大家入去睇睇先啊！好嗱，一嚟嘅左手邊咧有個層架啦，你其實今日佢好咯，有個電掣，有個 USB 應該 USB 嚟咯，係啦個掣咁就俾你叉電啊 click click 嘢，同埋呢度咧你喺呢擺啲鎖匙啊、電話啊，即係出門口要用嘅有咧擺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咧下邊呢個咧應該係鞋櫃，係啦。應該可以擺到9對鞋嘅，係啦。嗱，佢嘅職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連呢個家具嘅，係啦。咁你又見到呢個就 L 字型啦，大過頭先嗰個少少啦。咁即係呢度你可以擺個咖啡機啦，頭先講過嘅。咁有飯煲啊，咁啲調味料啊，係啦，或者依邊切菜都 OK 嘅，係啊，調味料可能擺嗰啲啊，或者你擺上擺下，係啊，係啦，咁佢其實已經 set 晒㗎啦，係啊，咁啲櫃又唔同大家講啊，因為都係嗰啲嘢，係啦。好，你會見到人哋幾靚嚇，冇錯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設計得唔錯嘅，唔好意思啊，唔該。係啦，即係你可以擺咗當2人梳化，其實坐3個人都冇問題呢度。咁佢全部都係採用呢個3合1嘅平台啦，係啦。咁小編唔多講啦，頭先都講過下。好，咁我哋入房睇啊，太多人。唔好意思。不好意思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嚟呢一間房咧，佢係一間兒童房嘅，其實你可以做翻張大人房都冇問題嘅，
係啦，哇！呢個都好得意啊！誒，小朋友玩係啦，咁你啲小朋友房就佢設計成咁樣啦，即係放翻你一個家庭啊，即係生一個小朋友嗰啲咯，係啦，就兩個小朋友都冇問題嘅。咁你依度你可以做翻張床得，即係上下隔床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嘅收納空間就多啲咯。咁小朋友就由依度行上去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過一個主人房睇睇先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喺呢度仲有個櫃啦，唔會太嘥位。同埋如果個太太咧就可以喺依度啊擺少啲化妝品啊，咁坐喺依度化妝都冇問題嘅。即係有塊鏡幾貼心咯。呢個開唔開到㗎？啊，開唔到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就呢度三邊落床都可以嘅，但係就窄咗啲。如果俾小編中意張床再放埋少少，即係放到去呢個我行過先，小編個刀啫，係啦，即係你可以放呢度，然後你可以利用呢個駁位擺其他嘢咯，唔使話一定要即係三邊落床係 OK 嘅，但係會變咗窄咗啲咯。即係小編會埋少少，然後呢個位咧就攞嚟即係空間大啲，你可以擺多少少嘢咯。係啦，佢樓底都高嘅，係啦。好，咁然後帶大家去廁所睇睇啊。好，廁所咧，哇！佢個 very good，雖然係黑廁，係喎，佢都唔會講，全部都有浴室寶嘅，係啦，就唔會話焗嗰啲咯。咁咧。佢個兩房咧就唔係企缸啦，就係一個浴缸啦。其實浴缸嘅好處，企缸嘅好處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恆溫嘅，應該加冷熱水啦。應該唔會唔會係個浴室寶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真係，哇！佢呢度咧，佢嗰條罅咧，佢有少少高低啊，所以爭啲派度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廁紙架啦，咁你擺廁紙都方便嘅。好，可以搭埋佢呢度睇下先。佢呢度嘅收納空間都算 OK 嘅，即係都算多嘅。佢有幾層，同埋都算深，唔算淺，係啦。同埋佢呢個咧，佢有得撳你開關啊，係啦。嗱，咁樣識啊，咁樣開，唔錯，係啦。咁下邊你有啲收納空間，收下啲嗰啲清潔用品啊，嗰啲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哇！小編就係加啲嘢，會俾人打咧。好，咁就介紹到依度啦。好，睇下有冇再多一間房同你介紹啊。拜拜。哦，又係小編啊！小編就係拍到冇氣噶啦，講笑啫。咁呢度咧，都係同頭先嗰間一樣嘅，都係431尺兩房開住嘅。但係呢個咧，就係清水房啊，即係乜都冇家具。嗱，咁你即係自行擺咩都得啦。咁頭先嗰個就 set 咗俾你啦，係啦。咁有咩唔同之處咧？同頭先嗰個個廳都一樣噶啦，唔使點影啦。佢嘅唔同之處咧，就係第二間房，佢唔係用玻璃房，係用牆嘅房，係啦。咁同埋有好有唔好咯，係啦。咁你呢個就會空間就感覺你即係中意點擺就點擺，嗰個就真係 fix 死咗你。哦，你覺得嗰個設計會好啲咁嗰個，但係小編就較為中意啲冇家具嗰啲，自己諗下點擺嘢咯，係啊。係啊，呢個就頭先嗰個主人房啦，係啊。咁我都影埋個廁所啦，其實同頭先嗰個差唔多嘅，但係佢就乜都冇擺嘅廁所，係啦。好，咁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